呢支卦問某同事會否喺自年丑月至午年辰月之間辭職。我哋先揾一揾用神。既然係問同事嘅去留，可以用兄嚟代表同事。喺呢支卦裏邊，一共有兩個新兄，三爻嘅新兄林青龍，五爻嘅新兄林勾陳，表示呢位同事有一定嘅工作能力，但係比較固執。呢啲都符合實際情況。呢支卦係在丑月問嘅，丑並冇落卦，會把新兄收入墓，入墓即是離開本卦，似乎同事有離開之象。我哋再睇下喺呢支卦中有冇其他預示。二爻同四爻都係五官，官就係職位，但喺呢度呢個官係空亡嘅，空亡就係冇咗職位，似乎都係暗示同事會辭職。應爻代表事情嘅結果，而家佢辭符，符代表公司或者合約。辰符係臨白虎嘅，白虎有破壞分離嘅意思，況且辰符仲受伏神卯財克制，又係分離，又係受到克制，似乎呢份合約將不再存在。綜合以上各項，可以斷定呢位同事應該會辭職。咁佢會喺幾時辭職呢？既然佢入墓於丑月，應該會喺丑月辭職。而喺呢支卦中，五官空亡，辭職日可能同午有關。結果呢位同事喺丑月5日辭職，正符合呢支卦嘅卦象。